係啊！吓？但係我係外國人喎。誒，武術無國界。嗱，你聽我講，大鵬展翅，金雞獨立，雙龍出海，海底撈月，猴子偷桃，神龍有悔，舉足輕重。吓，有呢招咩？點會冇呢招咧？呢招我編噶嘛 Ladies and gentlemen， 大家好！本次1年1度嘅武術決鬥大賽好快就要開始啦！國家今年招兵買馬，就要將舊年失去嘅拳王寶座攞翻嚟。黃師傅磨刀霍霍，全力衛冕冠軍。而家紅方出場嘅係熱音拳王，有拳壇黃牛之稱嘅黃寶寶。代表黃真真體育會嘅南方出場嘅係嚟自美國新澤西州嘅有女殺手之稱嘅夏雅莉，代表霍家精氣堂。UFC 佛山預賽今日開始，如果成功，下年大搞。紅方、南方，各就各位。佢做乜嘢啊？講咩啊？醞釀啊！阿力，臨場要聽我提示啊！我出口訣，你出招，先出去招，攻其無備，出其不意，聲東擊西，借刀殺人，唔好落降頭，出茅招，抗炮鬥虎，斜跨推攀，上虛下實，沉重輕靈，抗議！有人落招，打，快啲上啊！直來橫擋，橫來直出，身似弓，手似箭，眼似流星，腿似轉，佢阿嫲睇佢，冇文化，我冇文化，刻刻留心在腰間，腹內動靜氣騰然，寶寶，觀音坐蓮，老漢推車，下流，抄刀斷水，水更流，舉杯消愁，愁更愁。我夠識咯。人生在世不情義，明天散髮路周周。哈流，吞身如鶴啄，吐手若蛇奔，為人民服務，打倒一切牛鬼蛇神。生命誠可貴，愛情價更高。若為自由故，兩者皆可拋。頂佢個肺，殺佢個胃。模糊中偶然見到一點光，月淡星沉，一條大河波浪寬，風吹稻花香兩岸。我家就在岸上住，踢佢下音啊！哎呀，弊啦！哎呀，踢中下音啊，男人最痛嘅地方啊！點可以踢嗰度㗎？呢招太陰毒啦！世上只有媽媽好，有媽的孩子像個寶。爸，你做咩唱歌啊？誒，呢啲係最有效止痛心靈嘅安慰歌，我係有數據嘅支持㗎。世上只有媽媽好，有媽的孩子像個寶。投進媽媽的懷抱，幸福忘不了。南方
高升。呢次唔止係武術嘅勝利，而且仲係藝術同文化嘅勝利。我請。你話少？終於返到屋企啦！辛苦晒啊！做咩啊？有香水。啊？長頭髮。我瞓喺梳化嗰邊，你都冇誤會喎。呢條短㗎。嗯？我睇你哋唔止同居，仲同埋一齊瞓添。其實係為咗應付我阿爸媽啫。我阿爸阿媽最討厭嘅係未婚同居啊，係咪？所以我哋咁做咧，就係盡快等佢哋推唔佢，然後快啲趕佢走啊！其實都冇。Rachel 啊，其實我每次瞓覺嘅時候，我都係着得密密實實噶，你唔使擔心。冇所謂啊！啊，你出門口幫我哋睇住啊！我有啲嘢要同啟發傾啊。好啊。Honey, I miss you so much. I miss you too。等一陣啊！如果阿爸媽入嚟發現咗，我哋就前功盡廢，就失敗咗啦。怕咩喎？留早喺門口睇住啊嘛。唔好啦，俾佢聽到，唔好意思啊。我哋2個星期冇見啦，我睇你唔係驚佢聽到，而係戲假情真，真係中意咗佢咧。你諗咗去邊啊？點會啫？敲門啊！霍叔叔嚟緊啊！吓，我阿爸嚟咗啊！坐低先，坐低先。哦，睇吧。霍叔叔。喂，曹小姐係嘛？你點解仲響度啊？我話啟發啊，威曹小姐啊辛苦咗成日啦，你哎呀，過嗰邊同劉祖坐，我同威曹小姐傾下，去啦。Excuse me。劉祖，過嚟呢邊坐。係啦，威曹小姐，你同啟發認識咗好耐㗎啦。係啊，我哋唔止識咗好耐啊，而且仲住埋同一個屋苑。唔止同一個屋苑，仲係同一棟樓。唔止同一棟樓，仲同一層咯。同一個物業公司。廢話，既然係同一間屋苑啊，梗係同一間物業公司啦。Uncle， 其實我比起劉祖同啟發更加熟啊。熟唔熟啊，都唔係一個關鍵，關鍵係啟發佢想同邊一個再熟一啲。Rachel， 你冇同我阿爸玩啊？佢會當真㗎。我冇同佢玩啊，我哋就係同一齊。哎呦，有蚊啊！叔叔啊，我同你講啊，呢度都有啊！點解咁多蚊啊？兩位小姐，你哋唔好再玩啦！我阿爸受咗太多刺激，佢會頂唔順㗎。得，唉，一空還有一空低，好功夫。繼續傾啊嚇！繼續傾啦，繼續傾啦嚇，繼續傾，繼續傾啊！繼續傾啦，繼續傾啦，繼續講啊，係。
我祝大家身體健康，財源廣進。嚟嚟嚟，我敬大家一杯。坐。霍家今日有一件重要嘅事，想在座各位見證一下。啟發，過咗年你就係34歲噶啦，過咗呢個村就冇咗呢個店噶啦。迎娶漂亮嘅樓祖，3年抱兩，白頭到老。今日咧係慶功宴，亦都係啟發同樓祖嘅訂婚宴。我可以講幾句說話嘛？我係 Rachel 小姐，有咩事我哋私下再傾啊。今日係啟發同樓祖大好嘅日子。No， 今日應該係我同啟發嘅大好日子。其實我同佢已經識咗5年，一齊生活亦都快1年啦。我先係佢真正嘅女朋友，樓祖只係我哋用錢請翻嚟嘅替身。樓祖，霍叔叔、霍阿姨，對唔住。樓祖，啟發，你講。爸，過咗年我就34歲啦，你唔可以就係好似我細個咁樣，犯啲小錯就打我個 pat pat 啦。仲小錯啊？你講，你弄虛作假，欺上瞞下，滿嘴大炮，就講你啊！你毀咗2個女仔嘅清白，就應該打。而家咩年代啦，爸？樓祖啊，雖然人哋用錢請翻嚟嘅，但係人哋啊喺清白之身啊交咗俾你，呢種不仁不義嘅事啊，唔係我哋霍家可以做噶。樓祖仲係咪清白之身，我唔知道，但係我好肯定嘅係，佢嘅清白之身唔係俾咗我哋之間咩都冇發生過。吓！但係嗰日你係親口話俾我聽噶。我話你哋咋，係希望你哋憎佢。係啊！咪咪話俾我聽，佢親耳聽到你哋嗰晚呢，又翻風又落雨，仲天翻地覆噶。我哋笨嘢噶咋，係為咗想你哋趕佢走。哎呀！你話俾阿媽聽，你晚晚同我咁靚嘅女仔瞓埋一齊噶嘛？真係咩事都冇發生過？真係一次都冇。冇啊！哎，啟發啊！你到底係咪男人嚟㗎？係，就算有一次都好啊！我哋學武之人啊，最重情義，講信守，忠肝義膽，灑熱血，拋頭顱，貞操呢樣嘢，你點可以俾佢有機會升職至得啊？唉。